我今日煲個發財大利湯。咁中國人過年呢，最講意頭，好多時都會煲呢個湯。發菜10克，新鮮豬脷1條700克，新鮮豬手1隻，1.3公斤。咁肉台就已經幫我燒咗毛。蓮藕1公斤，蠔豉100克，一片薑10克。呢個湯除咗寓意發財好事、橫財就手，咁仲有呢係佳偶天成嘅意思嘅。長輩呢希望啲後生呢可以快啲結婚，所以煲蓮藕湯呢，希望佢哋佳偶天成。滾咗之後出水5至10分鐘。咁呢條豬脷呢，有啲白色嘅膜嚟嘅，咁呢啲其實係脷苔嚟嘅，咁我刮咗佢。咁呢個豬天梯啦，咁佢有牙㗎，啲牙呢要剝咗佢。呢係豬嘅牙齒。蠔豉浸水5分鐘，洗乾淨。發菜浸水半個鐘。俾少少油落去洗下啲發菜。
蓮藕有啲人會刨皮，有啲人唔刨皮，咁睇下你自己做開個做法啦。切開咧，睇下裏邊呢啲有冇污糟，有冇泥。如果有泥咧，就再切開佢洗乾淨。我呢度咧就5公升水，咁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擺嗰啲豬肉落去啦。蠔豉啦，擺埋嚿薑啦，蓮藕啦，呢個湯都幾多㗎，咁可以夠6、7個人飲㗎啦。揾咗轉去中小火煲佢大約個半鐘左右，咁期間要留意一下個水分。咁另外我哋差唔多得嘅時候，先至落髮菜。依家煲咗佢1個鐘頭4個字，咁啊落埋啲髮菜先。有啲油，咁我撇一撇佢先。跟住落埋啲髮菜，煲多10分鐘。咁已經煲咗個半鐘，可以落適量嘅鹽，就可以上得碟。等我試一試味先。咁呢條豬脷拎去切咗佢，咁就可以上埋碟。